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今晚第一集嘅鬼靈精怪。以後我哋逢星期三、星期五都會有唔同嘅主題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今晚第一集不如講下有冇鬼仔講呢樣嘢啊？而我菲菲身邊仲有鬼王德師傅，師傅你好啊！靚女菲菲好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師傅啊，其實我想問下咧，呢個世界上到底有冇鬼仔講呢樣嘢啊？我一個字答你，冇。冇。咁但係話我點樣話俾你聽咩叫降頭，仲實際啲咧？鬼仔講我再講一次，係冇100%冇，可能未即係喺我哋學依家嘢未出現啦，人哋有先見之明出現咗先，咁我啲愚昧啦。好啦，我想問翻菲菲，你知唔知咩叫降頭？睇電視睇得多。你理解嗰個降頭係啲乜嘢？係點樣？大概個過程係乜嘢？降頭啊，咪食咗啲嘢或者掂到啲嘢之後，咪周身唔舒服咯。咁唔一定㗎，你食物中毒都得㗎，大佬。咁呢個我就真係唔係好了解。咁不如問下師傅啊，其實如果落咗降頭，俾人落咗降頭嘅話，個後果又會係點？有啲咩跡象啊？嗱，我首先同你講乜嘢降頭先啦。嗱，降頭分兩大類嘅，一種就叫意識，一種叫藥物。意識嘅意思即係話，我用我嘅意志力，即係思想上係捉唔到摸唔到嘅嘢，令到對方受我一個降嚇，而達到我希望得到嘅目的，或者我哋叫施降者或者受降人係點樣做法去轉住一個過程。第二嘅就叫藥物，藥物唔係 Panadol 啊。好啦，即係而家喺我哋現今嘅世界上邊，喺啲所謂熱帶森林或者仲未俾人發現嘅地方，有好多嘅昆蟲啊，或者植物啊，都可以令到人哋食咗落去，都係一種嘥熱嘅一種效果會出到嚟嘅。咁我哋落降咧，就會用嗰啲嘢喺醫學上都未發現到嘅。舉個例子。有啲人你聽過人哋講降頭食完之後個肚好多蟲，咁即係等於食咗一啲蟲嘅卵入去你個肚，而喺入邊繁殖，咁出嚟就係叫一種降頭。咁降頭去嘅前身即係佢嘅嚟喺邊度咧？就係蠱毒，即係三個蟲底一個冥嗰個蠱嚇，嗰個蠱毒，而演變到去到東南亞，而泰國比較多人知。東南亞咧。就好多地方㗎，你去到我都去玩過啦。就以即係叫出色啦，用出色嚟形容啦。泰國就比較會出色啲，而降頭就喺嗰度多人去知，但係亦都唔係咁普及，因為學降冇招生嘅，冇話個師傅喺報紙賣我今日降頭訓練班，教你啲乜嘢冇㗎，真係好機緣巧合撞到。個師傅又肯教你，同埋一個降頭師係冇樣睇，就算一個女人，一個阿伯，可能佢日頭係賣糖水推車仔，可能佢就係識呢啲嘢。因為降頭師就等於好似以前即係我哋個社會未咁文明嗰陣時咧，一條村路咧就等於佢哋一個無師無義，而咁樣慢慢咁演變出嚟，呢種就係降頭。咁降頭一個被落降咗嗰個人個反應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？反應？你估下有咩反應？嗱，你成日同我講話，你睇電影啊，聽人講嘛，咁聽下啲咩翻嚟啊？見佢哋點下，生不如死咯。食白飯都咁我又真係唔知，因為佢哋一般如果好似我自己咁中意睇鬼片啊、靈異節目嗰啲咧。睇親佢哋拍出嚟嘅片咧，都係好誇張嘅，咩七孔流血啊，因為食下又嘔啲針啊、嘔啲蟲啊，跟住個身又爛啊，即係好辛苦嘅，令到佢自己本身個人會。OK，咁但係電影唔好講啦，電影我成日都講嘅，一定係視覺效果，唔係冇人買飛睇戲嘅。咁嗱，我話俾你聽。通常一個被人落咗降，而佢真正係有降頭成分喺佢身體，有啲乜嘢嘅跡象？第一，佢唔會見到光，唔想見光，永遠匿埋喺好黑暗嘅地方，同埋就嗰對眼係冇神嚇，冇神你知你明我點解？即係好似
成日唔夠瞓咁樣啦，類似咁啦，好啦。同埋好中意食一啲鮮血嘅嘢，例如生牛肉啊、生雞。真係有人食生雞嘅咩？有，即係呢啲唔係話一定係降頭啊。通常中咗降頭嘅跡象就係咁。第三，即係唔會去沖涼，唔會去啷口，即係好污糟，俾人感覺係好污糟嘅。咁呢啲通常咧就係降頭，中咗降頭嘅一種跡象。但係乜嘢都好，首先你覺得自己落降，唔係你自己肯定係唔係受咗降，係一定要個師傅同你睇過，你係唔係落咗降，俾人落咗降。同埋呢啲咁嘅跡象，只係降頭之中有可能會發生。但係如果你一個人有病嘅情況之下，都同時有可能會發生嘅。咁即係如果我諗一個正常嘅師傅都應該同你講，有咩呢啲情況出現，首先去睇醫生，唔好一有事我中咗降，冇咁簡單嘅。降頭唔係立亂去落俾人，同埋你亦都冇咁好彩隨時撞到。點解佢哋要拎降頭去講到咁恐怖？第一，我同你講咗啦，唔係咁容易俾人知道。我哋做降嘅時間，亦都唔會俾人睇到，亦都唔會公開性，所以就變咗神秘。咁電影當然可能佢有啲情況之下會問一啲當地一啲識少少嘅嘢，咁啊講自己再加啲落去，咁呢樣嘢無可厚非嘅。咁但係話喺做緊呢行嘅師傅，我唔理你邊個門派，好啦，佢哋我有陣時我都會留意網嘅。我點樣贏降頭啊？點樣成立？我首先講一樣嘢，唔係佢哋邊一個法門功夫唔及降頭。呢個世界上冇邊個高，冇邊個低，冇邊個法係正，亦都冇邊個法係邪，只係用法扯個問題嘅。而係話個原理係點樣咧？等於兩間屋，兩條門匙，我用我屋企條門匙開你屋企嘅門匙，我開唔開到？開唔到。開唔到，或者一個網絡踢爆你。係嘛？咁咪入到咯。但係如果嗰道門係個人咧，嗰個人散晒㗎。咁即係話任何嘅法門，如果你中咗，譬如你菲菲你中咗降頭，你揾另外 A 法門去處理嘅，佢有一定功夫嘅話，佢當然佢能夠令到你指一指，但係治標不能治本。同埋一個叻嘅師傅，真係有德行嘅師傅，佢唔係立亂同你去解降，因為了解降頭嘅人，如果我同你解降，即係等於我同你directly通知對方，喂，而家我解降，我而家做嘢啦。咁我落你降嘅，去幫你解降嘅，即係你拆我招牌。咁我諗我會點啊？我梗係會一個反擊噶嘛。咁如果一個真係有道行嘅師傅，知道嗰個危險性、個危害性，同埋自己有冇本事，如果佢冇咁嘅本事，去夾硬幫你解降，個當事人一定有問題，個師傅亦都好大問題，係因為我諗你聽過鬥法呢樣嘢㗎啦，聽過嚇一個降頭師落你降，譬如我落你降頭，你一定要揾一個叻過我嘅降頭師去解我降，否則如果你揾個仲渣過我，或者揾我啲徒弟同你解降，你諗下你解唔解到？解唔到。係咯，點解？即係功夫就係功夫嘛，咁何況你其他法門，咁同佢本身叻唔叻？即係完全冇關係㗎，即係等於你做咗神功呢樣嘢，你嚟揾我都未必知道應該點做，但可能我知道你真係可能揩有啲嘢喎，我可能你制止到啲嘢，我都要問你個源頭，你點解會揩到啲嘢啊？去過邊度啊？得罪咗啲咩人啊？樣樣都會問㗎嘛，咁我都會建議你去揾一啲比較長輩性或者有功夫嘅神功師傅幫你解，但我可幫你制止撳住佢，唔好俾佢再惡化得。除非嗰啲真係雞毛蒜皮嘅，即係渣到嗰啲學一兩三日出嚟擺檔嗰啲，咁冇嘢講啦。嗰啲就算即係我啲圖書都搞掂佢啦。咁但係話完全法與法之間係有本事，但係都要解鈴還須繫鈴人，唔係立亂去做。坊間點解會咁樣講？因為佢要強化佢自己，以為佢自己學嘅嘢多高，所以話因為降頭神秘啊嘛。我降頭都搞掂你啦，你仲唔揾我？係咪？即係好簡單啊！我講一個個案你聽。好多年前啊，喺泰國一個師傅，
咁就去一間餐廳飲茶，我都在場啊。咁嗰個侍應生就女仔嚟嘅，咁嗰個師傅你就着得好即好土下，即係好似好平民裝咁嘅啫。咁啊行埋嚟，太太你飲咩啊咁樣？咁我嗰個即係我師傅就講咗啦，即係佢好唔願意，即係好冇禮貌咁同佢講。咁我師傅即係覺得即係佢又唔係恃住自己學呢樣嘢，即係點解會咁㗎？而家啲年青人咁冇禮貌㗎咁樣，咁係咁要望佢，即係睇住㗎啊！跟住同個女仔講：你今晚會嚟揾我。個女仔都拗晒頭㗎。咁我心諗你都大撐啊！以前你同唔大我都好冇交意見啊！即係嗰夜晚個女仔真係拍呢個師傅嘅房門，因為我住隔離啫嘛，我哋一齊過去嗰邊做嘢，不停已經嘔，即係好似飲醉酒嘔到冇得嘔啊！即係連黃膽水都嘔埋，已經一上到嚟已經知道，即係佢係當地人啊嘛。師傅，我知道錯啦，我點解會咁樣？跟住個師傅同佢講：我警戒你出嚟做人要有禮貌，唔可以即係鄙視人哋，窮人同有錢人都係人嚇。呢次我係小情大戒，就咁開杯水落去，揾隻手指撩一撩，你飲咗佢就冇事㗎。嗱，降頭就係咁樣。但係拍一拍就已經可以落到去降頭？叻嘅師傅落降頭，唔需要話咩攞你頭髮啊，攞你指甲啊，攞你相做戲咩？冇，即係冇有呢樣嘢功力嘅問題。一個叻嘅師傅唔需要你時辰八字，你攞件你着過嘅衫拎俾嗰個師傅，你已經好大鑊噶啦。咁但係話係咪哇咁？你可以問到我，喂，你個力量咁大，你咪可以殺人放火金腰帶得啦，點都得啦？唔係喎，真正降頭師唔會亂行落降。就算舉個例子，我而家我做緊一行，我以呢行為職業都好，係嘛？你嚟上嚟揾我，喂師傅啊，我中意某一個男仔喎，佢有老婆嘅喎，我要搶翻落嚟，我落去降頭，落去情降啦咁樣嚇。我諗我都唔會幫你做，因為依個宇宙有佢個定律嘅。我可以幫，唔係嗰個行為做唔到，我可以幫你做。咁但係話做出嚟嘅後果咧，就我要承受，你要承受。而個後果承受啲乜嘢，你同我都唔知。所以一個降頭師都有屋企人噶嘛。就算冇老婆仔女都自己條命啦。我收你幾多啊？我收你1000幾百萬。喂，我條命都即係冇用，唔能夠用價值嚟去評即係去衡量噶嘛。咁所以話只有一啲掛住降頭個名出到嚟去揾食嗱，就會話俾你聽啊，落降啦，落情降啦，落乜嘢降啦，落乜嘢降？降頭乜嘢名稱乜嘢點解你一問我嗰時有冇鬼一個？我話 no。所有降頭只係得2種啫，我講咗啦。即係我落嚟嘅樹，我係用你要求啲乜嘢，用啲咩方式。所以我哋現世嘅人會話我哋做愛情嘅，變咗愛情降。咁但係有一種叫飛頭降。嗱，以飛頭降呢個名就存在啦。飛頭降係真係有。真，但係可以話俾你聽，識嘅人，我諗數得出啦，15隻手指點樣喺邊度我冇講啦。人哋真係愛嚟收法，所以你喺新加坡好多人都會夜晚啲衫會收晒入去，唔會掛出嚟。你聽過呢啲咁嘅傳聞嘅啦？我聽過。同埋咁即係，但係唔會話立亂去做呢個行為咯。所以話你要了解降頭，佢係存在，但係佢唔係恐怖，亦都唔係坊間所講話我中意點樣落降頭，我點樣去打贏降頭，我真係好出奇。即係你憑乜嘢去打贏降頭啊？唔係，即係我成日都話一樣嘢，門派與門派之中咧，就一定互相尊重。每一個門派都有好叻嘅長輩、好叻嘅師傅、好有德行嘅師傅，同時亦有敗類。就算我哋呢一行，我哋呢個門派，我哋入邊都有敗類。但係點解要踩人哋嗰飯嚟抬高自己飯咧？咁調轉頭又得唔得咧？同埋將一啲咁嘅即係誤導嘅信息講咗出去，降頭係咁樣，就令到人哋恐懼。
好啦，人哋一個即係可能所謂善信行上嚟，佢根本任何嘢都冇種過嘅，可能佢真係身體上出現咗問題。你一個即係有責任心嘅師傅，唔係就話去解降，你點樣去解降？你解乜嘢降？我想問翻你轉頭，降頭點樣做啊？最普通啊！你一個師傅行出嚟，唔係學我依家，你話俾我聽，降頭點樣做啊？過程點樣做啊？個爐裝幾多炷香啊？左邊擺乜嘢，右邊擺乜嘢，前面擺咩神啊？你着乜嘢衫？你解釋到我聽，你喺我面前開個壇，擺得正啦，我又動你手指公 ，yes。你根本都唔知係乜嘢嚟，就算而家你好多或者玩神功，人哋玩神打嘅人，喂，真正人哋玩神打，你去台灣一啲叻嘅師傅啊，一隻即係起法嗰陣時，一隻褲腳長。一隻褲腳係接高短嘅，係唔着鞋嘅，係借地法嘅。你出去可以隨時問一啲真係喺一行嘅長輩，係人都知嘅。我哋呢啲只係皮毛，企喺門邊望一望入去，知些少，同你講下咁解嘅啫。所以降頭千祈唔好去驚，但係唔代表佢唔存在。啊，落降嗰個人唔係立亂同人落嘅，除非我純粹為錢，根本我都冇落過降頭。同埋解降唔係阿豬阿狗都識解降嘅，即係你要去解降，你知唔知人落咩降？你都唔係學醫家，即係你做中醫去睇西醫，西醫去醫中醫，咁咪亂晒龍，係咪啊？嗯。你有咩問題問我？我想知咧，其實有冇啲分咩人容易中降啊？其實基本上冇。即係唔會話時運低嗰啲就容易中啲，跟住時運高嗰啲咩旺啲嘅咁啊難落啲咁樣嘅。一個叻嘅降頭師，我講過啦，唔需要攞你任何時辰八字就可以做到嘢。唯一就只會個時間長與短嘅問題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如果你一個人嗰個意識係好強嘅，嗱，因為我正話同你講過，其中一種係用意識嘅降啊嘛。係改變咗你個意識噶嘛？好啦，如果你個意識強，咁我落嘅嘢咪要耐咯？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嗯。同埋，即係你意識薄弱嘅，咁我入得快啲。即係你個身體差嘅，你食咩你都會中毒噶啦，食咩都會蝦嘅，容易開個冷氣你都會傷風噶啦。但係你個身體強壯嘅，係咪又冇咁易啊？嗯。好啦，同埋一樣嘢，你有宗教信仰，唔理你乜嘢宗教信仰。因為你有宗教信仰嘅人，個人就有精神寄託，同埋一種一種自然性嘅保護力，就冇咁容易去中降。但係話，如果你一個人普普通通嘅中降機會自然會大啲，但唔會話咩時運高啊時運低，不如反而問翻一句，你有冇做錯嘢？有冇一啲唔應該講嘅承諾，或者係呃過人哋？同埋首先一樣嘢，始終講嗰句啦，就係話。自己有啲咩出現咗問題，唔好自己首先都未見過師傅，就攞咗個答案出到嚟。哎呀，我中咗降頭啦，冇咁簡單嘅。同埋你要去解降，唔係揾唔識降頭嘅人去解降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治標不治本，即係等於一個中咗其他法門嘅人嚟揾我可以幫你就係我講過啦。但係我同時都建議你去揾翻個師傅。除非嗰啲係所謂叫大老爺，咩叫大老爺？借鬼去做嘢，借鬼，即係用鬼去做嘢去害人，唔係降頭。好啦，咁就可以，譬如每一個師傅去，唔理你咩門派啦，去都會供奉佛啊、神啊、仙啊。咁因為你有鬼就自有神嘅啦嘛，唔係一定全部用鬼做嘢噶嘛。你鬼去害人，咁啊可以用佛去收咯。只要有講一樣嘢就係，你要清楚人哋做過啲乜嘢先。如果你都唔知我落過啲乜嘢，你點同佢解？係嘛？我唔會講喂，菲菲今日我落咗啊一朵玫瑰花、兩菊花、一杯茶。嗱，呢就我啲藥引啊，咁你知你咪解到咯。好啦，跟住你用啲咩解咧？用3個蘋果啊，4個雪梨啊，係咪啊？你一定要知道有得落。就一定有得解，有得落嘅方法就自然有解嘅方法，係嘛？咁但係我都要識啊嘛，即係你而家好似
神功嘅，我係知知識上嘅嘢，我絕對冇資格同一啲神功嘅長輩嘅師傅去比。我點可以知道？我都唔知佢寫乜嘢。但係你話個外形模式，我諗我寫到，但係有冇效咧？冇效，因為我唔係學嗰家嘢啊嘛。所以嗰個清楚就話降頭係啲乜嘢，同埋唔好話即係一個名一個名稱即係前面，嗰個就係降頭。咁師傅啊，其實你啱啱都講過，你話中降啲人冇咁精神啊，各樣嘢即係表面上咁，但係實質佢哋嘅反應會係點咧？會唔會好似我自己平時睇開啲嘢咁，又嘔啲針啊，跟住又唔知會做啲咩意想不到嘅行為嗰啲出嚟啊？咁你意識上有即係痛苦嘅，你自然會掙扎啦。即係旁人感覺唔到啫嘛。你嘔乜嘢都好啦，嚇你嘔可樂嘔七喜都好啦。咁睇下我俾啲咩你飲啫嘛，係嘛？即係好簡單嘅啫，一杯水摸一摸你，即係分係意識定藥，即係兩樣個分別嘅啫。嚇嘔乜嘢係個師傅落嚟乜嘢？我正話同你講過啦，係嚟求我去施法嗰人想你點樣。嗱，正路先，一定係正路先。譬如好簡單，你搶咗人哋嘅老公，人哋嘅老婆嚟揾我啦。喂，我 check 過，你係講真嘅，你自己係一個受害者啊嘛。你係對方係一個唔啱，咁我就會同你一樣懲戒對方，攞翻你個丈夫翻嚟。嚇，唔係做唔到去令佢死，但係講過，師傅唔會同你做呢個行為，絕對100%唔會同你做呢個行為。就算你俾多錢抬喺佢門口，除非佢唔要命喎，係嘛？即係我叻，自然有人叻過我。你擔保唔到噶嘛？我可能今日香港最叻係我，你難保聽日香港有個叻過我嘅喎，嗰個正路嘅我，咁我就死路一條嚟。好啦，我攞錢都冇命享啦，係咪先？只有借降頭個名去揾食嘅人，就無所不能。真正嘅師傅唔係立亂同人落降，所以放心。嗱，今日我諗呢個題目都我話晒，應該話俾你哋知，降頭係存在，但係唔係咁容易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相信大家收聽完師傅所講嘅降頭都有一定嘅了解。咁多謝大家收聽《鬼靈精怪》呢個節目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